大家早晨，今日咧又同大家見面，畫一個新嘅禪繞畫。咁咧今日呢個圖咧就比較有立體感啲嘅。咁你哋準備好未呢？首先咧，我哋喺張紙用鉛筆咧四個角嗰度咧就點一點先啊。OK，然之後咧我哋就用針筆咧就將佢連咗線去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喺大約中間嘅位置嗰度呢，我哋就畫一個圓形。咁樣啦，大約畫一個圓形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再加條邊喺出邊俾佢啦。OK，咁樣啦，喺中間畫一個圓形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喺上邊呢度大約分3份咁樣啦，我哋就將佢畫一條彎彎地嘅線，我當係呢兩個位啦，點一點咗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呢度彎咗落嚟，咁樣每一邊我哋都係咁樣做咯喎。咁你係大約呢個位度啦。咁我哋咧又係咁樣彎落去啦，呢邊都係啦。四邊我哋都係咁樣做法。OK，做咗一個咁樣嘅形狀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畫一個內框喎，每一格呢度每一格呢都畫一個內框。嗱，我哋首先呢畫咗呢個中間先啦，我俾一條咁闊到嘅邊佢啦，跟翻呢條線。就畫咗一個內框啦。咁我哋亦都係四邊都咁做啦，大約係咁上下闊。唔整齊唔緊要㗎，冇對錯嘅。OK，我哋四邊呢都係咁樣畫啦。呢邊都係啦，呢度係 OK，四邊都畫咗啦。咁我哋呢度四個角呢，都一樣係咁畫㗎喎。係我哋可以將佢呢度連咗線先。嗱，呢度呢個斜角。四邊呢，將佢連返起去，係啦，做埋呢個步驟先。咁呢度呢，又係啦，呢個 OK 係啊。
OK，我哋將呢度4個角連咗線。好啦，咁另外出邊呢4個呢，一樣又係咁樣畫法，又係做一個邊。咁我哋而家做埋落去啦，又係大約差唔多咁闊度啦，又係做一條內框俾佢啦。我哋跟翻呢邊位，大約係咁樣嘅弧度啦。呢度亦都係一樣，係啦。呢度就係收翻少少，然之後呢，又係將呢啲角位將佢連起嚟。OK，呢個角位而家就做咗咁樣啦。另外嗰3邊都係咁做啦，又係俾條邊佢個闊度大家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我哋旋一旋張紙啊，就翻自己隻手啦。點樣啦？呢邊一樣啦。做埋呢邊啦。OK，啲角連返啲角位先。呢邊連咗，係啦，呢個未連。呢邊都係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全部都嗰個框做好晒咯喎，連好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咧，就呢啲窿窿裏邊咧，我哋就畫一啲圖形啦。咁其實你哋可以選擇自己中意嘅圖形都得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就畫一個比較簡單啲嘅。咁做咗一邊先啦，做咗中間呢個先啦。我哋連咗呢條線，好似畫個交叉咁先。即係中間呢個窿好似畫個交叉咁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做一個咁樣嘅弧形啦。4條邊都係咁樣做，包住嗰條線，O 唔 OK？個交叉畫一個交叉，然之後我哋就包住呢條中間個交叉嗰條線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度出邊剩咗嗰個位咧，我哋都可以做一條邊跟翻嗰個形。我哋可以填咗佢啦，填深色咗佢。4邊都係一樣啦。連返呢度都係嘅。
OK，我哋做咗一格咯喎。咁另外呢3格我哋都係做同一個圖形啦，做同一個圖形。咁到呢度就係啦，做咗個交叉先，然之後咧就係包住佢，包住中間條線。呢個又係咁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喺嗰啲虛位嗰度咧，就填咗色佢啦。好，應該冇難度啦，係咪？我哋繼續做埋嗰2個先。OK，仲有一個我哋畫埋佢啦。我哋呢度都係咁。OK，咁我哋咧就填咗呢4格啦。另外咧，我哋都可以
側邊呢四個咧，你可以做翻同一樣嘅圖案又得，或者你揀一啲自己喜歡嘅圖形填落去都冇問題嘅。咁我今日呢個我畫一個咁樣嘅線條啦，一樣都係將佢呢度連起條線啦。咁我哋呢度畫一啲波波啦，喺條線嗰度，喺條線嗰度畫一啲圓點啦，可以有啲大有啲細又得。呢邊都係一樣啦，隨你畫幾多粒都得嘅。OK，跟住我哋呢度都係又係咁樣啦，我哋填翻一個，填咗一個，呢度又係填黑色啦，填密佢。其實好簡單嘅圖形都可以砌到一幅好靚嘅畫出嚟㗎。咁你哋平時喺屋企咧多啲練習下。好，我哋亦都係咁樣。係啊，我揀咗呢一個圖形啦，就好似個十字架我。好啦，咁我試下係咯，都係做埋呢個款啦，呢邊都係連咗佢啦。好簡單嘅畫幾個黑點落去。之後我哋又係將佢填咗顏色。大家都係四邊咧，都係做呢一個圖形啦，或者其實每一格做唔同嘅圖形都可以嘅。呢邊又係咁啦。
禪繞畫呢，好多時都係喺度做緊一啲重複嘅動作嘅。做埋呢一邊就 OK 啦。希望呢個唔係好難，你哋應該跟得到。填顏色呢係比較嘥時間啲，但係呢喺屋企如果有心機呢，慢慢填呢都幾好嘅。但係呢，我而家就要就住啲時間啦，所以 OK。咁我哋已經填晒咯喎，呢個圖形。咁中間頭先圓圈嗰度呢，咪有一條邊嘅，咁我哋將佢畫一啲線。即係咁樣畫一條條線落去，圍住佢啦，包住中間嗰個圓形。OK，咁樣中間呢度係啦。畫一啲線，好似包住中間個圓圈咁樣。咁咧，呢個圖形咧就畫晒嘅咯喎。咁我哋而家做陰影嘅部分啦。咁我哋攞返支鉛筆啦。我哋咧就首先喺咩位置落陰影好咧？OK，嗱，呢度呢兩格咧。
我哋就選擇喺右邊呢度填咗呢個鉛筆。Okay，大家睇到嘛？呢度有兩邊嘅，兩邊左右。我用咗右邊填啦，填呢個鉛筆。咁呢邊呢又係啦，呢條我哋又係喺右邊嗰度，又係將佢填咗，唔使好大力嘅。OK， 填咗佢。咁下邊呢兩條又係一樣啦，我哋亦都係填咗，呢邊又係啦，右邊我哋填咗佢。OK， 好，我哋旋一旋張紙啊。咁今次呢度我就喺左邊度填啦，左邊嗰邊填，係啦，呢個亦都係。下邊亦都係啦，左邊。咁我哋咧，跟住就攞支紙擦筆啦，我哋就將佢掃開，掃勻頭先填嗰啲鉛筆啦。好，旋一旋佢咯。OK， 大家睇到嘛？我哋將佢嗰啲鉛筆掃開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掃一掃嗰個出邊呢個框下，呢度大約掃一半到啦。其實少少都可以嘅，將呢條邊打橫呢度下。四條邊都係咁樣做啦。俾少少佢。睇唔睇到？呢位落咗少少，四條邊都係啊。好，我哋亦都係將佢掃返開去啦，揾支紙擦筆嚇，唔使掃晒成個框嘅喎，淨係掃一半到好啦，掃鬆咗嗰個位。唔係掃晒成條啊，唔係掃晒成格，係啦。OK， 睇到嘛？就係掃一半嘅啫，掃一半。好，四條邊都係咁啊。唔使掃晒成格嘅，即係有少少化開咗。咁我哋落晒四邊，都係咁。
OK，得嘛？我哋落咗個陰影啦，係。咁剩翻落嚟咧，呢個圖形咧都可以做少少陰影嘅，喺中間呢個位置，中間呢一點咧，我哋就可以掃少鉛筆去嘅個中點嗰度。呢四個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將佢掃開啦，向呢度側邊四邊好似交叉咁樣掃開少少嚇，掃出少少，呢邊都係一樣啦。OK。係啦嘛，呢度有個尖有少少都可以嘅，呢度出邊嗰個尖，我哋都落翻少少陰影畀佢。好，掃翻開少少，掃散少少佢啦。OK。大家睇到嗎？做咗陰影嘅效果喎，呢個交叉。好。呢個十字架咁樣嗰個咧，我喺呢度落少少啦，個尖位嗰度，尖位都落啲。OK，掃翻開去。係啦，掃翻開少少。都落埋呢度咯，個尖係咯，呢度都落。其實你睇下邊個位需要覺得加咗陰影會好睇啲、立體啲嘅，我哋就做埋佢咯。好，咁係啦，四邊嗰啲圖形咧都加咗陰影啦。咁我哋中間呢個圓圈咧，我哋可以將佢而家我哋睇下張紙呢個位好睇定邊個好睇先？好似咁樣好睇啲，咁啦。OK，我哋就喺側邊呢度咧，做一個好似咁樣弧形，推嗰啲色出去下個鉛筆，就係做咗呢度一半啫。咁呢度咧可以條邊咧可以落深色少少。OK，
我哋用翻支針筆咧，就睇下先。我將佢做到好似一粒寶石咁啦，有啲裂紋，好似啲松石咁，少少攣攣地，好似寫個人字咁咧，攣攣地。或者然之後咧，好啦，我哋就掃個陰影啦。呢條邊咧，上高個咧就實色啲，就唔好掃得太出，圍住嗰條邊掃嚇，係啦嘛。好，咁呢個半圓形呢度落呢一忽咧，我哋就慢慢推開佢。Okay. 我哋可以將支鉛筆咧再加深少少，嗰條邊咧，等佢做出嗰個立體效果，成個圓形。好，我都係用呢個，唔係推出去下，都係起返呢條邊嗰度畫。OK，睇到嘛？中間嗰個圓形嘅效果係咪有啲立體感啊？想像一下，或者咧，你將佢個距離咧擠遠啲望咧，個效果就會出啲。另外咧，我哋喺呢度出邊呢條邊加少少陰影啦。或者唔落鉛筆咧，呢支筆咧，佢本身都可以，呢支紙筆咧，佢都已經有啲鉛筆嘅色咧係黐咗上去嘅，所以有時有啲唔係話需要特別加得好深嗰啲咧，都可以就咁用翻呢支推紙，即係嗰個推色筆咧去落少少揩下就得㗎。OK 啦，今日咧呢個圖形就完成咗㗎啦。睇下你哋鍾唔鍾意啦，返去多啲練習。其實立體效果都幾好玩嘅。盡量多啲練習下做陰影啦，個效果好好㗎。希望你哋鍾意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